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收睇標你有冇？係啦，咁啊，今集就你見啲標就呢堆標啦，都幾有特色嘅。係啦，咁啊有啲嘅聖誕標啊，波倫頓啊，IK Cowling 啊，呢隻 IK 嚇，咁啊又有伊波路啊嚇，Seta 啦嚇，咁啊 Citizen 啦嚇，咁啊同埋西點軍標係啦，非常之靚仔。好，咁我哋逐隻嚟介紹下。首先我哋先睇咧就係呢一隻啦，咁啊即係比較價格低嘅款式，咁啊 Swore 係啊，唔知咁讀啦嚇，咁啊好似係咁讀嚇。咁啊，佢呢隻咧就200蚊咯，係啦，只限加購嚇，即係你買其他標就跟啦，就唔可以就咁獨立買啦咁樣嚇。上鏈嘅 unused 即係未使用品啦嚇，咁啊舊倉底啦，佢有陣時寫英文啊，唔知點解，佢有陣時會寫，有陣時會寫未使用，有寫 unused 嚇，咁啊 YY 寫嘅舊倉底。機械鏤空啦嚇，咁你可以見到佢係喺度跳緊啦嚇，機械鏤空40mm 嘅標徑，係啦，代用標帶嚇，咁啊上嚟望一望靚仔仔啦嚇，鏤空標咯嚇，係啦，咁呢啲其實就平時粗大㗎啦，你當係啦，即係特別佢款式特別嘅，但係又唔係話乜嘢。名貴嘅嘢啦，咁樣嚇，名貴嘅標啦，咁樣嚇，咁加購嘅啫，咁200蚊，所以啲就買嚟平平地玩下，係啦，咁啊上手望一望，上手望一望啊，係啦，咁啊係啦，依啲類似嘅標我哋之前都有賣嘅，係啦，咁普通一隻嚇機械鏤空嘅標啦，嚇，好，第二隻。咁啊，呢隻好似同上次嗰隻同咧，就係黑雲嘅 IT Cowling 啊，嚇500蚊咁有埋個盒嘅，咁跟埋呢個盒啦，嚇，咁啊 NOS 係啦，連盒吊牌嚇，黑雲自動嘅40mm嘅標徑啦，就全長嘅標帶啦。吊牌價格係寫緊咧就1068嘅嚇，即係全原裝嘅，咁我攞上嚟望一望嚇，咁啊全原裝噶啦，就膠都未除啊，非常之新淨啦咁樣係啦，咁黑雲啦，好有型啦嚇，成隻都黑色嘅，咁啊鏤空即係見到個底嘅，見到個機芯嘅標殼啦，咁樣係啦嚇，咁之前好似都有類似嘅標啦，咁啊係啦嚇，咁啊全長40嘅全長唔係全長嘅標徑啦嚇，可以上手望一望嘅。係落去個盒先，咁我想望一望啦，好有型嘅，咁你全黑色同埋佢個款都好粗獷嘅，咁所以呢啲標就潮流感強啲咯，我覺得呢啲款就係啦，咁望一望 IK Cowling 啦，咁樣。係啦，咁啊就係咁咯，好，咁我哋就再去下一隻，係啦，咁啊就係咧，睇下先，一對嘅，係啦，一對嘅，同埋都好特別嘅，好歡樂嘅個款，係啦，呢兩隻，咁就係一隻 Boy London 啦，
Boy London 就應該係時裝牌子啦，Boy London 嚇。咁啊，英國嘅時裝牌子啦，應該係 London 啊嘛嚇。咁啊，另一隻600蚊兩隻啦，另一隻聖誕錶啦嚇，聖誕錶就唔知咩牌子嘅嚇，咁佢就聖誕歡樂啊，聖誕禮物送俾人都 OK 啦，你哋小朋友又中意啊嘛。石英錶兩隻石英錶嚟嘅 unused 嘅，咁啊35mm 錶頸啦，應該 Boy London，跟住另外隻34mm 錶頸啦，全原裝嘅。咁你望一望 Boy London 先 ，Boy London 咧就英國嘅牌子啦，英國嘅 logo 啦。咁佢呢個咧好似係 diving team，即係課潛水嘅潛水隊啦，可能英國潛水隊啦，唔知係咪即係俾佢哋啲紀念品嗰啲嚟。咁啊 Boy London 個 logo 啦，咁樣嚇。好，咁啊全原裝嘅，咁條帶都係 Boy London 嘅嚇。咁你見即係有晒呢啲，因為佢可能係時裝品牌，所以佢款啲帶扣啊嗰啲就比較特別少少咯，係啊。咁啊呢啲即係感覺就平時嗰啲帶好少有整粒釘喺度咁樣，其實好少嘅，係啊。咁個款式特別啦，係上一手望一望先嚇，係啦，就咁嘅嚇。跟住睇埋啲聖誕錶啦，聖誕錶咁就一個雪人啦，咁啊有啲閃粉喺嗰度啦，雪人嚇，係啦，日本嘅係唔知係咪日本做咧呢隻，咁佢寫 Japan 嘅嚇。咁啊，襯一條咁嘅織出嚟織帶啦，咁樣嚇，係啦，好歡樂嘅，好聖誕氣氛嘅咁樣嚇。咁啊，兩隻都係美史用品嚟啦，咁所以都靚仔嘅，係啦。咁啊，上手摸望啦嚇。係啦，鍾意 colourful 嘅朋友可以考慮下啦，呢個同埋聖誕感覺嚇，即係節日感覺啊！你聖誕嗰陣時戴咪開心，買送俾朋友都得嚇，嚟收藏咁。好，再嚟就 Seta， 咁啊 Seta 運動錶啦，不嬲都係呢個款我少見啲，係啦。咁啊，佢係大飛機師嘅啲款式，所以之前所講啦，就係飛機師嘅錶都係大理石錶面嘅，係啦。咁啊，800蚊嚇 Seta 嚇，咁啊400應該係佢嘅型號啦，係啦。Seta Low Limits 啊，400咁樣400 ，Designed in Italy 咁樣嚇。咁啊，石英錶。頭先講就大飛機師嘅錶款咯，大家望一望呢個原裝嘅吊牌咯，歐羅175公價，而家網上面都賣緊230歐羅，800蚊你買到係咪真係會少出嚟咧？咁樣嚇 ，NOS 連吊牌嚇，全原裝嘅，咁上手唔係咁啊，拎上嚟望一望啦，黑白嘅錶啦，咁啊大隻咧，好大隻㗎真係。唔係講笑，即係對比一下我隻手大隻到咁啊！即係飛機師啊，飛機師就係要戴咁大隻啦，咁樣嚇。好，全原裝嘅，條帶都係原裝嘅嚇。咁你見個扣都有個套喺度保護咗嘅嚇，係啦。咁頭先上咗手啦，咁唔上手啦。咁就係咁嚇，咁呢隻咧就係Seta 啦嚇，咁我哋再落就係 Citizen 啦嚇，咁啊呢隻都應該似係啲運動錶款嚟嘅，係啦，咁啊1300蚊都係全原裝嘅嚇，今日好多錶都全原裝啊，咁啊〜Eco Drive 嚇，咁啊光動能啦，
Titanium 鈦金屬，型號係 GN4SH570咁呢啲型號你可以就有呢個 number 你可以上網去查咯，即係呢隻錶個價格即係佢個資料嗰啲你可以查到咯靚嘅啡紅面啦啡紅面唔知你見唔見到啦？我就見唔到嘅，我睇落都係灰灰地嘅，因為我識藥係啦，咁唔係識埋咁識藥啫。係啦，咁唔係好見到佢啡紅面咁鏡頭底下唔知見唔見到係啦，係啦，呢啲都咁樣咁睇就見到啦，擺遠咗就見到啦可能要對比一下嗰塊箭啦好38至42mm 嘅碗圍啦，呢個咩38至41嘅標徑係啦，唔知點解會置啦即係佢可能睇入邊定出邊我唔知啦咁樣17cm 嘅碗圍係啦 H570係機芯嚟嘅計時24小時，即係運動錶啦，其實講緊就佢有計時嗰啲功能啦全裝嘅啲計時呢啲唔知點計，係唔識用咁如果你有興趣就翻去可能攞去嗰啲應該有說明書喎，網上面唔知有冇啦，就睇下點樣用咯，係啊。咁就咁撳，係啊，唔係好識用，唔係好識點樣用佢嗰啲 function 啦咁樣係啊運動錶嚟講流線型啦，係咯，幾好睇嘅同埋個錶面就啡紅色都幾靚嘅錶帶啦成隻都好流線型，係啊望唔望到個錶帶係啦，好上手望望咁佢同埋佢 Titanium所以佢其實咧佢係比較輕身嘅鈦合金比較輕身比一般同類嘅鋼帶錶啦係輕身，咁佢適合做運動咯，即係你做運動太重手都唔得㗎，17cm 碗圍咯係啊，好睇嘅好 last 兩隻，第一隻係伊波路非常之有型金圈啦金鋼啦伊波路1500蚊15000蚊嚇親係啊1500蚊嘅啫個孖公仔 logo 係嘛係啦，咁後邊頭先支針遮住咗啦，咁呢個睇得清楚啲，有兩個人有個鐘喺度啦，係啦，自動錶膠面嚟嘅啫即係之前有啲錶係玻璃面咁，即係膠面嚟嘅係啦，即係 feel 到嘅，其實可能摸到嘅咁樣36mm 嘅錶徑咯，金妥2834嘅機芯咯唔知機芯好似都唔係好開到唔開啦金鋼靚圈靚面係啦，代用巴的代用帶攞上嚟望望，好靚嘅，好靚仔嘅金鋼靚圈咯，靚面咯係啦，咁塊面又係有啲放射型嘅做工咯孖公仔 logo 咯係啦，有粒石喺度啦
代用把的係啦，咁啊有個 P 字呢個呢粒的對焦，對唔到焦咁樣。代用帶啦，都係 Elba 啦 ，Elba 精工帶咁樣靚仔啦，成隻都好靚仔金即係啡金色啦咁呢啲襯晒今日嗰塊氈啊！咁你知道咧，其實呢啲錶其實就襯翻呢啲咁嘅顏色嘅衫啊，非常之好睇，咁啊1500蚊好，跟住咧 last 一隻咧就係西點軍錶啊，全原裝嘅西點軍錶，印象中之前都好多人搶購所以呢條片一出就快啲買啦因為都唔好諗啦，即係都你諗得多就冇咗啦咁2500蚊，即係一見到佢個樣你即刻買應該西點軍錶 LS 倉底，全金色。黑面操兵字，蛇頭針36mm 全長，咁36mm 錶徑，全長嘅錶帶，全原裝好靚啊！咁咪啲全金色啦望先西點軍錶啊 ，West End Watch 非常之靚啊，成隻金色即係除咗成日話戴金撈之外，其實呢啲仲有特色，我覺得即係佢個牌子西點軍錶同埋又好睇又有型蛇頭針啦即係細節做得非常之好咁望埋呢個的個 logo 啦嗰個底啦。NOS 呢啲唔開嘅咪呢啲唔開嘅啦呢啲，咁條帶都因為全原裝啦，咁我唔咩啦，斬套啦，同佢都套到嘅咁唔拆即係唔打個扣啦咁樣，咁你望一望個扣啦full long 嚟講就好多位整啦，好好睇咯，只能夠話黑面金色。金錶相當之有型咁快啲買啦！好，咁就係咁多，快啲 WhatsApp 俾阿超啦買啦蘇州購冇艇搭噶啦，留言最緊要買錶嘅啫，其實留言冇乜所謂嘅，最緊要你買錶，你訂閱啦咁你會睇到我哋更加多嘅錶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